佢哋咧又係攞張牌仔咁樣寫住邊樣幾多錢嘅。嗱，我哋見到最貴嘅就係6個半啦。好，飲咗啖茶，最後食埋呢個飯後甜品啦。我會將佢稱之為飯後甜品啊，薩琪瑪幾靚喎，真係。除咗賣陶瓷之外咧，仲有花生啦同薑賣嘅嚇。剝粒花生食下先嚇。咁難剝嘅咧，係啊，又係陶瓷嚟。我哋就嚟佛山行下嘅。依家咧就落收費站啊！呢個叫謝邊收費站。哇！大家睇下上邊幾鬼靚，嗰個收費站，好似一個宮廷咁啊！呢個牌坊啊，我都唔識點形容。真係呢個收費站，係咯，未見過咁靚。未見過咁靚，可能去到大鄉下、大鄉里啊，去到誒西藏啊，剩下嗰啲可能有嘅。係，因為我哋好少出去啊。我哋正前方一路去咧，就會去到祖廟附近嘅。咁今日我哋第一集影片就會喺祖廟附近行下咯。嗱，今日咧我哋而家就先去食個早餐先。雖然而家已經差唔多10點啦，都叫早餐嘅係嘛？今日第一餐咪就叫做早餐咯。出發，大概喺呢度過去，大概仲有18分鐘到啦。咁啊10點鐘就會到噶啦。1蚊9毫呢個高速費。哇，行咗咁長啊！嗰個系統仲話1蚊9毫，仲話要打完折㗎，折後。好，咁我哋終於到咗，停好車，去完洗手間，各種搞掂。依家就去食嘢，都唔知算唔算食早餐啊嚇！食完之後呢，我哋應該會帶大家去南豐古灶嗰度睇下嘅。嗱，南豐古灶咧分咗2部分嘅。好耐之前呢，我哋咪同大家入去睇過嗰條渠嘅，嗰個灶啊，古灶真係嗰度就唔入去啦。但係反而外邊賣嗰啲瓷器街啊、陶瓷公仔街嗰度呢，值得一去，因為我去過好幾次呢，都係平時非工作日，sorry 係平時工作日嘅，冇乜人。嚟到今日星期6日，應該會好熱鬧，甚至乎可能真係會再買啲嘢翻去都唔出奇。咁喺我哋翻出去食嘢嘅路上呢，就發現2棵雞蛋花，老婆就話俾我聽好老，地下呢都係呢種麻石磚，似唔似好古舊嘅味道呢？行啦，肚餓啦，行啦，肚餓啦，食嘢啦。花卷1蚊，仲有咩啊？金牌馬仔3蚊件，馬仔即係係啦，薩琪瑪，哇！啲薩琪瑪幾靚。唔該你啊，好。勁，我哋入去食嘢先。好，我哋入咗嚟啦，依家10點半。咁啊，餐廳裏邊人都唔算太多，一睇知附近街坊啊，又係呢種小店，本地居民最中意嚟嘅小店。餐廳嘅環境就唔算好大嘅啫，但係我就有佛山朋友同我講過，佢話咧呢個鋪頭做咗好多年㗎啦。哇！非常驚險，由啱先我哋入到嚟餐廳咧，到依家咧，我等咗大概30分鐘啦。發生咩事咧？啱先阿姨喺門口啊，同我哋啲食客講：喂，有阿 Sir 抄牌啊，快啲開車走！我即刻開車過咗去百花廣場嗰邊有大停車場停住。咁依家咧，我就食得心安理得啦。就係一間食完先俾錢嘅餐廳，呢個叫大笨象，個名係咪好風趣咧？睇下先，我哋通常會點啲粥咧，呢度有個特價粥嘅魚片粥5蚊雞。咁另外咧，佢哋仲有好多嘢食，譬如話馬仔啦，炒河粉啦5蚊，係咪好經濟實惠咧？加青菜雞1蚊咁大把嘅啫。呢啲就係街坊食堂啦，1蚊2蚊都有啊。係呢啲點心啊。哦，睇下我哋點咗啲乜嘢食。佢哋咧又係攞張牌仔咁樣寫住邊樣幾多錢嘅。嗱，我哋見到最貴嘅就係6個半啦。6個半係邊個？會唔會係呢個咧？真係估唔到啊！哦，6個半係呢個。原先已經好多粒㗎係嘛？唔知幾多粒。哦，再嚟3蚊係咩咧？3蚊係呢個，我知道啦。3蚊係呢個。4蚊會唔會係腸粉咧？嗱，我估啱咗咧，就食咗一半嘅俾老婆。再嚟仲有5蚊，嗱5蚊，一係呢個就一係呢個，應該呢兩個，因為個碟一樣嘅喎。呢個5蚊，呢個係7蚊啊！粥咧就5蚊雞。啱啱咧一講完話我要食腸粉，
我要食腸粉5個字咧，阿 Sir 就嚟抄牌啦。係啊，咁我而家係繼續食翻個腸粉啦。走甩阿 Sir 嘅抄牌嘅咧，真係零舍好食嗰啲腸粉。加一跑喎，嗱，首先咧，佢冇落菜啊，我最中意嗰種啦，冇落菜。豉油咧，應該係老婆落得唔係太多嘅啫，我可以接受多少少，不過唔落咁多，有唔落咁多好嘅。就算咧你冇落豉油咧，佢都夠味嘅喎，已經吸晒入去。大半個鐘啦。金山早茶應該唔知嘅，可能嗰次惠州嗰次牌嘅。哇，好味味。嗰個冇呢度咁平。冇呢度咁平。上次係粥80蚊定幾多煲仔粥？我好似使咗50幾蚊啊！嗰次都其實都唔算呢度最貴7蚊咯，6樣嘢一粒叫啊，咁都得嘅咩？我淨係要一粒牛肉豬肉丸，呢個要一粒，呢個要一粒，呢個要一粒咁哇！咁即係腸粉都可以一條叫㗎啦。我去過江門就係啦，腸粉可以一條叫嘅，唔知3蚊定2蚊嘅，有肉㗎喎。而家都係4蚊一咁啊係，而家成碟都係4蚊啊！我食咗一半，接落嚟就試下呢個咯喎，不如試下佢先。呢個應該係燒賣啦，叫做乾蒸係。嗱，啱先我試咗一粒啊，好老實講啊，係我自己問題啫。我擺咗超過半個鐘頭啦，呢粒嘢足外皮確實係有乾嘅，呢個係老實啊。如果唔乾嘅話咧，唔係好正常嘅，講明。但係咧，仲食到裏邊嗰啲肉味嘅，唔似係佢攞貨嘅，而係手工包嘅，因為嗰啲岩巉嗰樣嘅樣，呢個走咗出嚟呢啲樣。但係我哋就係要食呢啲味道啊！喺廣州咧，真係買少見少啊嚇，佛山先有嘅。好少自己整好味道。哇！呢個乾蒸咧，真係食到細個嗰種同阿爸去茶樓嗰種味道啊！不過細個去咧就食得熱啲嘅還好咧。而家因為夏天啊，咁如果係冬天嘅咧，可能好似啱先我咁樣搞一次咧，就比較麻煩啦。接落嚟試下呢個豬肉丸，手工豬肉丸又係咁啊，成粒黐住喺上邊煨得幾難啊，幾難煨黐住就係咧水啤啤，我哋都食過啲水啤啤啊，一汪水攤住喺度嗰種咧，呢種就梗係唔會咧，一隻筷子咧煨唔開嗰種嚟嘅。擺咗咁耐都好腍喎，唔會話好硬。如果咧我估嘅就係落得粉多咧，如果你擺耐咧就會變硬，係咪㗎？應該都係，我覺得係。好似啱先嗰個乾蒸咁咧，都係嘅。呢個咧，佢個肉雖然黐住喺上邊，但係唔會好硬，好實淨，冇花巧嘢，係啊，冇花巧嘢嘅。咁咧，佢又唔似啊外邊嗰啲，我哋去嗰啲連鎖式嘅餐廳咁樣，你掃台面，我以為話係唔係去前台嗰度落單，跟住阿姨攞住煲粥問邊個要咩粥，邊個要咩粥，邊個要腸粉，好過癮嘅。哇！急不及待又試埋呢個叫蟹柳，唔係蟹柳啊，呢個叫紫菜卷。老婆咧就教過我，原來喺呢度反轉一睇到啊，裏邊咧呢度啊係有蟹柳啊，係咪？咁外邊咧就係紫菜咯。打包嗰啲薩琪。係啊，薩琪瑪利啦，人哋成袋打包嘅。接落嚟我試下我最唔中意食嘅魚片粥啦，我係真係好唔中意食魚片粥。呢兜粥咧係特價嘅5蚊雞，老婆已經食咗一半。因為疫情先俾咁平。我疫情先俾咁平。益街坊。益街坊。喂，啲米煲得幾靚喎！嗱，我哋平時咧去食嗰啲粥啊，開花就頂㗎啦。你做粥好唔開花啲米，但係咧睇下呢啲粥水呢度咧都係好結㗎，係咪？我當然啦，其中亦都有一個原因係擺咗一段時間嘅。咁粥裏邊咧確實係有魚味嘅，同埋咧都食唔到有薑絲咯。同埋咧點解我唔中意食魚粥咧係有原因嘅。嗱，我係好怕咧呢邊魚片啊咬落去突然間又有骨，咁啊我係會成啖掠出嚟嘅。暫時食到呢度冇呢種情況呢個係鯇魚啊，應該係嘛？應該係鯇魚啊，係啊，因為大魚啊，大魚或者鯇魚嗰種味咯。好，飲咗啖茶，最後食埋呢個飯後甜品啦。
我會將佢稱之為飯後甜品啊，薩琪瑪幾靚喎，真係啊，果然名不虛傳啦。嗱，我咧係好中意食薩琪瑪，亦都比較講究。我係好怕嗰啲薩琪瑪咧，裏邊嗰啲呢啲料啊，係好大粒好大粒，跟住中間通空嗰種嘅，都中意食，但係咧呢種就更喜歡啦。同埋暫時睇上去啊嚇，唔會太甜咯。我哋都怕咧啲薩琪瑪太甜會黐牙嗰種嘅，嗰種咧你係會食唔到薩琪瑪嗰啲裏邊嗰啲料咧嗰啲蛋香。嗱，呢度做得更好啊！如果咧我哋去買一袋一袋包裝嗰種咧，佢係唔會有椰子味嘅。我記得細個咧，我阿嫲好中意食薩琪瑪，一定上邊係要有啲椰絲先至好食嘅。呢度咧有嗰種味，但係咧就見唔到有啊。有啲椰香。同埋仲有一個小秘密，雖然可能性勁低，我阿嫲咧佛山人嚟嘅，咩就喺呢度嘅，真㗎嚟食翻阿嫲啊！未嫁俾我阿爺嗰陣，中意食嘅薩琪瑪又好特別喎。嗰啲啊，超市嗰啲啊，如果放得耐啊，好味。係啊，呢啲就唔會啦。啱先咧，薩琪瑪賣薩琪瑪嗰個姨啊，睇得上去咧一把年紀嘅。食到後段咧，慢慢一路咬啊，食到嗰種糖漿嗰種煙韌嘅感覺，然之後配翻啖茶，一流㗎啦。我諗我哋呢餐早茶算最平係嘛？食咗5多30蚊，我諗真係差唔多。係啊。咁我哋去埋單啦，30蚊得唔得咧？可能真係差唔多嘅。你6碟嘢最貴都係7蚊係嘛？平均5蚊咪5、6、30咯，埋單。再嚟就再買啲薩琪瑪啦，薩琪瑪係必買嘅。啱先咧叫隔離台啊，成袋啊！幾多馬仔啊？要3件，再要3件，3件馬仔係咪？呢啲幾錢件㗎？你哋3粒糯米糍，3件馬仔，3件馬仔12蚊啦。好。你得閒未啊？哇！依攞把刀切㗎喎。好早起身做啊嘛？係啊。哦。手工點啊？都埋單咧，30蚊5毫。咁啊喺我哋呢個食店隔離啊，仲有一個叫新安街，好古舊嘅。點解我哋發現到嘅？其實啱先咧，我哋就去洗手間嘅時候見到嘅啫。裏邊有個祠堂啊，好鬼靚喎。而家入去睇睇咧，行咗幾分鐘就嚟到呢個國公古廟，勁嘢嚟㗎，佛山市文物保護單位啊！我哋而家喺呢個國公廟咧，亦都係以前嘅炒鐵行業嘅會館嚟嘅。咁咧呢度嘅歷史係始於光緒10年啊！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早排咧咪去過，見到地下嗰塊石寫住光緒2年嘅1876啊嚇，咁即係呢個大概就係1880幾年咁解啦嚇。仲有呢啲短劍嘅喎，呢個就民國嘅。鑄造鐵㗎啦，仲有一啲鉚釘啦，呢個應該係鎖嚟嘅。嗱，不過老實講啊，嗰啲展品咧，真就肯定係真嘅，不過就比較常見。反而最吸引到我咧，就係呢個行會或者類似好似祠堂咁樣嘅建築物啊。大家睇下上邊嗰度嗰啲眉咧係好靚嘅，仲有呢副對聯都好勁。以前舊社會有呢啲巷斗啊，家唔會有一隻啊。會有一隻㗎，係啊，好啲嘢先有㗎。再嚟仲有嗱，呢個我就認得啦。熨斗嚟嘅，以前我老細咧咪做洗衣嘅，佢搞咗個博物館嘅。當時咧佢就有好多呢啲熨斗㗎啦。咁然之後唔知喺邊度揾翻嚟嘅，揾翻嚟嗰個人咧就話呢個好勁㗎，元朝嘅，咁啊5萬蚊啦，咁啊賣俾佢。我老細咧就咁樣俾人呃晒啲錢嘅。熨斗裏邊咧就係咁樣嘅格局㗎啦，擺啲炭啊剩啊，咁咪燙衫咯，好勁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輕輕睇過呢個國公廟啦。
唔算太大嘅，咁啊好多展品都係真實。雖然唔算好舊，但係真實嚇，因為咧我哋都見過有啲去過一啲展館咧，佢話係從咩啊商朝擺到依家，即係我幾唔識都唔信啦。呢度就唔會啦，雖然佢係冇咁古舊，但係堅嘢嚟嘅，冇錯。而家係好多時都係以一個即係博物館啊，係博物館咁嘅形式。一啲類似嘅文化咁樣。嗰段歷史嗱。我哋依家咧就過翻去百番廣場嗰邊攞翻部車，就再過去南豐古道嗰邊陶瓷公仔街嗰度啊出發。喺我哋咧準備去百花廣場嘅路上，係經過呢個兆祥公園，咦，竟然發現有啲發燒友喺度唱曲喎。經過10幾分鐘嘅步行，我哋咧終於又翻嚟祖廟門口啦。有咩事要翻到嚟祖廟咧？其實好簡單，我只係停喺對面嘅啫。今日天氣熱還熱鬥，可能啊佛山啊唔似廣州啊，呢度咧冇咁多高樓大廈咧，熱歸熱，但係冇嗰種壓迫感啊。只要咧你唔好似我而家咁行緊喺個太陽底下邊咧，基本上都 OK。就算真係行咗到咧，好大風、好涼爽嗰啲風吹埋嚟嘅。嗱，呢度就係佢哋賣特產嘅地方。我梗係睇過要入過去啦，呢度已經直播嗰陣入過去啦。係啊，呢度賣盲公餅嘅，20蚊包啊。其實唔算好離譜，我見過18咯，唔算好離譜啊。仲有下邊啊，西樵大餅啊，11蚊。係啦，因為而家順德係屬於佛山嘅，所以咧亦都有雙皮奶。莫講話人哋佛山人、順德人咧，連我呢度廣州人其實都唔係好認同嘅。咁啊，只不過行政上係咁樣管理啦，行政上係屬於嘅，行政上係屬於嘅。我面前就係祖廟啦。嗱，我咧就同大家都嚟過呢度直播嘅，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，有冇印象啊？咁啊，今日我就唔入去啦，帶住個老婆，一家姐咧呢度要買飛嘅，下次先。如果有觀眾覺得意猶未盡，真係好想睇下喎，點擊屏幕右上角重溫翻嗰條影片啦。佛山祖廟嗱，我哋依家咧就喺呢個佛山中心祖廟，接落嚟咧我哋就過去南豐古道嗰個陶瓷公仔街嗰度睇睇嘅。你幾耐未入過去祖廟啊？有隻龜，有條蛇，龜同蛇永遠都一齊噶啦。要掟嘅，咁你有冇試過掟中啊？梗係掟過。佛山祖廟喺嗰度買飛㗎，呢度入唔到去㗎，要買咗飛先俾入去嘅，梗唔入啦。下次留翻秋涼，嗰度有寫嘅，去嗰度睇。幾錢我都真係唔記得啦，但係咧係應該係有部分政府補貼啦，所以唔會太貴。佢都想多啲人入去啊嘛。如果咧係私人做嗰啲咧，我諗就會唔平咯。20蚊位啊，唔係好貴，真係好似啱先所講咧。如果你上網買咧，好似係18添就，我試過買過。全票20㗎咋。學生票啊，老人票嗰啲係平。再平啲，冇錯。好，輕輕睇過祖廟周邊，又食過嘢啦。我哋過對面攞車再去南豐古道，喺呢度揸車過去，好似10分8分鐘就到㗎啦，好鬼近。呢個叫石灣公園。又唔係嘅，因為佢近嗰個南豐古道陶瓷街咧，所以都有啲名嘅。咁啊，同埋呢個街道叫石灣啊嘛。啱先我哋嗰度叫祖廟，喺嗰度揸車過嚟，大概用咗幾多分鐘啊？15分鐘啦嚇。我哋啲路又唔係好熟，帶大家喺呢度行下。我哋去買陶瓷公仔。嚟到呢個鐘數公園就梗係冇人啦，差唔多1點鐘。喺我左手邊咧，呢度叫紅衛崗啊。上次我嚟呢個公園冇行到呢度。全部都係嗰啲好舊嘅屋嚟嘅，全部要改造咯。而家咧就全部已經搬走晒啦。咁至於公仔街咧，大概嘅方位就喺呢度行過去嘅啫。終於嚟到公仔街，熱辣辣天氣咁猛，就梗係唔會話好似我哋去到客村睇見嗰啲人啊坐晒喺路邊嘅，傻嘅咩係嘛？全部鋪頭都喺裏邊啊開住啊！我哋過去睇下
睇下會唔會買到啲古靈精怪嘢。嗱，一嚟到咧就係賣呢啲黑色嘅唔知裝乜嘅，呢個我斷估係裝茶葉啦嚇。仲有一啲杯仔啦，哇！呢啲瓷杯，睇下先，10蚊雞一隻，幾薄。嗱，我哋喺龍津路咧，咪話見過有一間專門賣呢啲石灣陶瓷公仔嘅，即係嚟到石灣大把有得買啦。你睇呢個整到幾靚，嗰啲花，哇！呢啲會唔會好容易打爛嘅咧？再落嚟下邊仲有呢啲花樽。呢啲25喎。啊！呢啲隔離種嗰啲多肉好喎，因為佢個外面咧，呢啲咧係透氣性能好好嘅。嗱，老婆已經睇啱咗好多公仔啦。睇下先嚇，呢邊應該擺咗一段時間嘅。譬如話有一啲幾精緻啊，喺度把酒當歌啊，兩位佛山石灣公仔每一個都有故事啊，值得25蚊抵買。再嚟仲有哇啲獅頭啊，呢啲都係陶瓷嚟嘅，咁我就唔好買，跌擺爛咗就弊㗎。佛山美陶嘅出品啊，石灣美陶。再嚟上邊仲有啊男兒當自強啊，黃飛鴻喎。呢個啊左邊係黃飛鴻嚟嘅，佢下邊寫住，不過應該係年紀大啲嗰種形態嘅。後邊呢個咧就應該係後生啲嗰種嚟嘅。我哋咧就淨係識得講飲食嘅啫啊！幾大隻荔枝，幾錢斤咧？唔知啲荔枝，講笑啫，係陶瓷嚟嘅，似唔似真嘅？似真啊！嗱，仲有啲上邊咧，呢度有啲大，有啲細嘅，幾別致。呢個係魚缸嚟嘅，係啊，我最中意呢啲噶啦。呢啲都嫌佢細嗰頭馬大啲，翻去養魚最好嘅。唔係養嗰啲荷花啊？荷花都得咩？大雞公、細雞公，全部都係雞公啊！呢個仲勁喎，下邊仲有啲雞仔添。我哋成日擺啲瓜子喺度嘅。嗰啲都信係花生都係做啊！哇！你全部都係假嘅，瓜子都係假嘅。我攞睇下先，幾真？知唔知啊？爭啲想等落口食㗎啦！我點解成日擺啲？你話擺到好近嘅咧，嗰個花生都仲呃到人嘅。啊！瓜子先，瓜子就真係難認啦，幾多嘢玩喎！嗰啲小玩意啊，特別多㗎，值得一嚟。聚雅堂，跟住下邊再養幾條孔雀魚，孔雀魚啊識食蚊，啊跟住又會屙臭臭，屙完臭臭咧又可以俾翻嗰啲花草有養分。呢一間咧就似乎賣盤多啲啦嚇。哦嗱，呢度又有啦，嗱呢度又有一盤生果啦。左上角啊有香蕉啦、粟米啊，呢度就有蒜頭啦，全部幾栩栩如生啊！仲有一個釣魚翁，反而右邊呢個咧做舊過啊，有陣時係爛咗少少咧，好似仲靚啲喎，但係可惜冇寫價錢啦。再嚟仲有嗱呢啲咧就水果造型嘅魚仔造型嘅30蚊，再嚟仲有啲茶壺，茶壺呢個好喎，280蚊啊！睇下點解值280蚊先啊嚇！哦，佢上邊嗰啲花紋咧特別靚嘅，養神啊！呢啲一人一壺最好啦。除咗陶瓷以外咧，仲有好多嘢賣。面前呢度咧就賣花草樹木嘅，大家知唔知呢個係咩草啊？嗱，我一掂佢就縮埋噶咯噃，縮埋呢個唔算縮得犀利啦，啊縮啦，縮晒。仲有好多啊養多肉嘅花盆啊，呢個都唔算好多肉嘅，因為佢個口比較闊咧，太大啦有啲。咁啊當然啦，每人種都唔同嘅，呢個可以種啲種多幾棵喺度咯嚇，就唔使淨係種一棵。精細喎，整得8蚊。跟住老婆發現呢啲啊，8蚊雞呢個係嚟吹翻個外星人出嚟㗎啦！你睇個樣，個樣一吹咧，嗰啲外星人就出翻嚟可以吹到嘅。一手㗎呢種。 8蚊雞啫。係啊。呢個20蚊俾你係啦。我20蚊啊！我唔好意思嘈醒你。嗱呢度。係掃緊。嗱呢度除咗賣陶瓷之外咧，仲有花生啦同薑賣嘅嚇，剝粒花生食下先啊！咁難剝嘅咧，
係啊，又係陶瓷嚟嘅。呢個係半糖五秀係嘛？半糖五秀，呢兩個係混入嚟嘅。咦，好似仲爭咗一樣嘢嘅喎，爭咗邊樣咧？大家估下？呢個咩啊？呢個唔係佢係錯嘅咩？大花盆。你睇下種啲咩？種盆竹啊！睇完嗰啲小玩意之後咧，嚟到呢度就更多大件嘅陶瓷製品啦。大花樽啦，成個人咁高嘅有啦，連裏邊仲有一啲關二爺啦，係啊，財神啦、觀音啊，全部都有啊。後邊仲有觀音娘娘添，哇！上邊勁啊，仲有鄧伯伯喎，1987啊。嗱，呢個就好得意噶啦，呢個咧。大家知唔知隔離做咩㗎？嗱，我考下大家，費事開估。上次嚟睇過㗎啦已經，但係都幾別致嘅，係咪？嗱，如果做餐廳餐飲業咧，就要買呢種茶壺啦，係嘛？幾耐都唔使，屋企都得嘅咩？呢一個就係成壺茶咁樣。以前咧細個就係用呢啲茶壺㗎啦。其實而家都好嘅。哇！呢個瓦缸上邊咧，仲養住一個番薯，真係勁。下邊仲有呢個擺咗一段時間嘅，呢個係咪叫金錢草咧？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養孔雀魚都會用到呢種，幫佢哋遮太陽啊嘛。除此之外咧，仲有石磨可以賣喎，係嘛？真㗎，呢啲係真㗎，可以用得到嘅呢啲。應該係收翻。未必一定係收咧，自己做都做到嘅。佢哋有廠石磨啊，轉咁就磨到嗰啲米漿出嚟，跟住拉腸粉噶啦。要轉幾耐先拉到一碟腸粉咧？怪唔得而家啲人用機器做嘅。哇！再嚟呢間勁啊，門口有個呢個係咪托塔天王李靖咧嚇？左手有個塔嘅係，哇！勁啊勁！係啊，例如連個燈柱上邊咧都係呢啲陶瓷嘅南國陶刀啊！好，隨住我哋行翻到嚟呢幅牆下邊咧，就講明呢個公仔街已經行得差唔多啦，亦都係要結束啦。帶住大家喺佛山玩咗一個朝頭早，有機會我哋會再嚟多啲嘅。其實早2個星期已經上嚟呢一個線路呢個行程啦，不過當時咧佛山啲疫情好似有啲反覆啊，咁同埋咧而家呢度啊都仲係有中高風險地區啊，落少少就係㗎啦。咁啊廣州就冇晒啦，還好啦，路上過嚟都唔會話太多阻滯。好啦，約定各位觀眾，下集見，拜拜。